家好，歡迎大家收看《逍遙快外》第五季。咁繼續有 Wayman 啦，同埋我 Debbie。Hello Debbie， 大家好。係啦 ，Wayman 啊，最近咧社會好似咧有啲恐慌喎，但係對一樣咧，其實我哋由細到大咧都面對住嘅嘢，一個 CCTV 一個錄影機。但係咧，其實我哋由細到大，你又係咯，你成日都對住啲攝影機㗎嘛？就係呢啲啊！我唔係成日對住啊嘛。但係其實你平時我哋可能喺屋企出屋苑啦，你搭 lift 啦，就已經有 cam 對住你㗎啦。跟住你翻學放係喎，而家啲 lift 架架 lift 都有 cam 㗎啦，差唔多。一早就有啦，雖然以前係黑白啫，而家係彩色㗎嘛，係啦。跟住我哋翻學啊、翻工啊，你都成日都對住啲 cam 噶啦，所以呢樣其實我哋平時好 common， 成日都會接觸到嘅嘢。點解我哋最近開始有個社會恐慌？你有冇？有啊，咁啊，最近啦，咁就好多市民都討論緊喺九龍區裝咗好多嗰啲智能燈柱啦。智能燈柱上高係啲咩咧？就裝咗好多嗰啲攝錄機、攝錄鏡頭。係。係啦，咁嗰啲攝錄鏡頭咧就～影，咁其實咪同嗰啲大廈、同嗰啲商場、酒店、寫字樓都係好多好多攝錄機噶啦。係啊，係啊，所以但係佢哋係要驚到咧，直情係要破壞咗呢啲燈柱。咁可能佢覺得啊，呢支已經唔係燈柱啦，亦都唔係 cam 咁簡單啦，因為佢可能會有啲分析嘅能力。但係其實我哋喺日常生活裡面，可能因為我同朋友喺度討論呢個嘅時候，點解你咁驚個智能燈柱嗰啲 cam 咧？我哋可能揸車啊，你平時都會有嗰啲雷達射埋嚟，你超速啦、衝紅燈啦，咁佢都一樣會分析到你係會犯呢啲錯。咁計到睇到你錯，咪扣分咯。咁有咩問題啊？點解佢哋會有咁大嘅 concern 咧？嗰啲啊攝錄機或者嗰啲。係咯，佢個原意都係去令到個城市安全啲嘅。例如你頭先講個例子，揸車嘅人最怕就係見到啲 cam， 一知道有 cam 就慢落嚟。呢啲係揸車嘅都知啊，唔好話揸車，坐車嗰個都知。做咩你突然間收慢曬？我、哦、因為前面有 cam 啊嘛，即刻守規矩就係。你試想像條 highway 不停有 cam， 係咪撞車嘅機會都細咗？是令到個人即刻檢點了即刻慢曬落嚟啦。咁你諗下，如果啊、平時嗰啲唔好話 highway 泊車嘅街，我又裝曬啲 cam， 仲冇人夠膽雙黃線泊車，仲冇人夠膽違例泊車，佢又即刻怪曬。係啊，即刻怪曬，睇下有冇仲可能。哎，咁啱呢個 cam 冇人睇緊，冇人睇到佢拍緊雙黃線，咁就可以就得啦啦。喺公路嗰啲影快相嗰啲都唔使有個人喺度影噶啦，電腦噶嘛，係咯。咁同樣啦，你諗下，如果喺行人過路嘅地方，紅綠燈嗰盞燈，紅綠燈上邊仲整多支 cam， 你所有人過馬路都睇住啊！係啊係啊，綠燈先可以過紅燈。所以而家話國內嗰啲過馬路好守交通規則噶嘛，邊度有人夠膽咁樣衝紅燈？一衝就影你啦已經。係，最緊要佢係唔係淨係影你咁簡單啊？點解智能燈柱嗰個影咁驚咧？係因為佢有電腦裡面分析一啲資料，令到你。不是只是拍了你相片，原來他已經立刻不是有沒有人看到，他立刻可以分析到、啊、這個人衝紅燈、啊、這個人是做什麼，這個是 Debbie 不是 Raymond Yes， 他立刻可以知道你做這樣，所以就是這個恐慌呢就令到大家很 concern。 是啊，因為呢今時今日那些攝錄機跟以前已經不同了，以前的攝錄機錄了就在個保安室那裡要看帶，現在那些攝錄機是沒有帶這個 concept 的嘛，沒有人看的了。現在那些攝錄機呢，我聽那些生產商講給我聽，那些攝錄機裡面有 WiFi、有 hard drive、有一部微型電腦在裡面，那個電腦裡面已經立刻在那部 cam 仔那個那舊的東西裡面已經可以做到人面分析，是啊，已經可以儲存到不知道多少十萬個人的資料在裡面。是。是。那個是一部機仔裡面，如果這部機仔將片段透過 WiFi 射上個雲端，在雲端裡面再做人面識別，再加上 database 的。試幻想，即我就是香港政府，我就有這個700萬人的智能身份，因為你們個個都有智能身份證的嘛，那我當然有你們智能身份啦。那這些 cam你一行過，我就知道你在哪裡了。所以啲行蹤咧就會俾人睇曬、睇通曬、睇透曬。係啊，我哋叫做數碼足印啊，英文 digital footprint 啊。
即係你去過邊度啦，你喺網上邊度消費過啦，你去過邊度消費啦，你行過邊度啦，全部都 trace 得翻曬出嚟。你瀏覽過啲咩網頁啊，咁樣等等等等等等。咁所以咧，而家啲香港人就覺得智能燈柱係咁緊要啦。但其實原來喺我哋內地好耐之前已經係有呢樣嘢，而且嗰個數量咧仲係好驚人嘅喎。我就喺邊度聽到翻嚟嘅啫。因為啱啱其實政府講緊嘅就係希望，即係國內啦嚇，國內嘅消息就係希望大灣區全面咁樣行呢個社會信用系統。嗯，係啦，咁咧。一出咗呢個新聞之後咧，香港政府咧就急急咧就話：，呢個大灣區係深圳啊、廣州啊一帶就唔包括香港，香港就未 ready 嘅，但係燈柱就先 ready 咗先咁樣啦嚇。總之啲燈柱咧又好低 B 嘅，又係唔係啲高清嘅咁樣，就影唔到人樣定係唔知乜鬼啦。呢攞攞攞一輪啦，但係就國策就係。要成國都係行呢個社會信用制度，咁究竟咩係社會信用制度咧？咁可以睇下第一張相先。所以科技咧真係真無兩。嗱，而家嗰啲 cam， 而家啲 cam 就係叻到行嚟行去啲人咧都已經可以分到，你見唔見到而家都係藍色，而家都係紅色啊。係，佢就分咗男仔同女仔。男仔女仔啦，跟住年齡已經可以透過 AI。點解年齡都可以分析到嘅咧？你諗下佢個 cam 一日咁影住幾廿萬人咁樣，所以人樣係好容易畫得出個年齡嘅分別嘅。嗯。有戴眼鏡啦，冇戴眼鏡啦，頭髮長中短啦，咁呢啲全部都可以分得開嘅。所以呢個 cam 去錄低嗰啲嘢咧，其實全部都係啲大數據嘅嘢啦。但係就其實佢唔係好牽涉一啲個人資料嘅嘢嘅，但係都係一啲你有冇戴帽啊，有冇戴眼鏡啊，男定女啊，大概幾多歲啊呢啲一啲大數據。係啊，但係如果我係有曬你智能身份，官方咁而家出嚟嗰個名字就唔係玉樹臨風嘅咯。就是林峰就是林峰或者是翟律師又看下一張照片我們那個如果要說社會信用制度呢就要先說這個中國這個江蘇省這個維寧縣這個維寧縣就是全國第一個地方行這個社會信用制度的地方不是剛剛一兩年的事啊，行了十年噶啦。十年？十年，已經運用呢啲智能燈柱嘅技術，運用了十年噶啦。咁佢哋嘅原意就是想做一個和諧嘅城市。係。咁你諗下，即係冇人再夠膽衝紅燈。係，即係個個都守交通規則。嗯。佢哋好得意啊！佢個城市啲人話咧，以前咧好多人去嗰、那個。那些叫市政府那裡示威的是那呢因為他走了這個社會信用制度呢即是 你做好事就有分家你做壞事呢就要扣分的嘛那、那連示威的人都笑了因為那些示威是要扣分的視為是有一種規則扣什麼扣分什麼加分一陣間才講講完這個呢就是行在這個社會信用制度底下呢他呢將這些人呢就分開不同的等級如果是低級那些人呢法庭呢就有命令呢去查封那些人的資產可以查封、哦、因為他已經有了資料在裡面嘛是、啊、很不查封很不就是說呢平常在我們的世界裏面法庭的世界裏面就是你輸了官司或者犯了法法庭才會出一個查封令的、但是在國內的平安城市那裡你可以不犯法但是你失信你被扣分扣到一個點那你的資產可能會被人全部凍結那這件事其實真的很得人驚到底那個信用制度的計分的評級除了資產會有機會被人凍結你在法院你在刑事犯了法犯了事最多就是報紙報導、媒體報導但是如果你在這個社會信用制度的底下被人扣分扣到某一個點國內的法院是會將你的名字公告天下是政府地公佈天下報紙、啊、電台、啊、網絡全部都可以找得回你是一個
扣分扣到咩分嘅人？即係好個個人都知啦。我見到佢用 WeChat app， 唔單止係上網先 check 到，外國嘅 WeChat 係好似 Find My Friends 咁有個 app 咧。嗯。即係你如果有玩個 Find My Friends， 我攞個 app 出嚟咧，我可以睇到嘟嘟嘟嘟嘟嘟 ，Debbie 就坐咗喺隔離 ，Debbie 係我 friend 咁樣。咁而嗰個 app 咧就係嘟嘟嘟嘟睇到我身邊呢一個 conference room 裏邊有幾多個人係扣分扣到某一個點嘅人，係一個唔可信嘅人。即係連你身邊圈子裡面嘅人，佢都會 check 埋，可以知道埋。係啊，咁因為佢個目的亦都係好嘅。喂，我唔識你 Debbie。我不知道跟你傾啲咩好，我都不知道跟你做生意好定唔做生意好。但係如果你是一個低分的人，個分低到某一個點嘅，我拿部手機出嚟 scan 一 scan 我身邊的雷達，我就知道，咦 ，Debbie 係好鬼低分的，我同佢講嘅嘢唔好披露咁多，或者我同佢做生意嗰陣時候要縮一縮。想一想啊！咁呢樣嘢咪好牽涉到人生嘅自由，我嘅私人嘅嘢。咁冇人叫你衝紅燈噶，冇人叫你違例泊車，冇人叫你唔找罰款噶，冇人叫你遲還款噶喎。做咩你借錢供樓你要遲還咯？你做咩遲還信用卡嘅錢咧？嗯，即係呢啲喺道德規限下面。又係好似你同你朋友嘅 friend 討論咁樣咯，有好多人就話。你乖乖地守規矩，做一個好市民，你咪唔怕俾人扣分咯。嗯、你使乜怕呢啲系統啫？送中法唔使驚啊！你唔犯法唔會送你嘅啫。一樣呢、這個阿喬文咯，我哋叫做一樣呢個議題咯。嗯，咁如果係一啲真係咁喺大體嘅道德上面，又去下一張，大家都知道啊！呢個人係真係犯咗事喎，呢、這個人真係咩？咁就話啫，如果係一啲評分準則，可能係有啲嗱，我哋睇睇佢呢個評分準則啦。哦，嗱咁呢個咧就係社會信用制度喺維寧縣嗰個試行啦，試行咗十年嘅啦，呢、這個不嬲係咁都咁一千分咧就係基本分數啦，咁樣咁啊分開 A、B、C、D 級，係你扣下扣到600分以下嘅咧，嗰啲叫 D 級。嗯，不誠信級別係啦，簡單啲喺國內咧就統稱為呢啲叫失信嘅人，失信人係啦。咁、你睇到啦，左邊嗰度咧有啲咧就話準時交卡數啊就加分啦，一年之內都冇參與傳銷就加啲分啦，有乖乖地俾社保又加分啦，但係如果參加邪教活動扣分，嗰個唔養老人家。又扣分，醉酒駕駛梗係扣分啦。拖欠貸款又要扣分，唔交税又扣分，唔交公共水電煤嗰啲又扣分，賣假嘢又扣分，死啊！過路好快俾人扣曬分啦，賣假嘢。係一千分都唔夠。跟住刑事處分扣100分，網上欺凌啊、誹謗啊又扣100分，誣告誹謗又扣100分，佢冇講咋。你做二五仔督啲人都有得加分，加分，耶！呢個係加分，加分係啊！你金手指你督人又可以加分，得啦，可以飛翻嚟闖境啦。嗯，好，我哋翻翻嚟啦，可以翻翻嚟闖境啦，係啦。咁頭先嗰個制度，咁我想問下啦，咩叫做篤信邪教咧？係啊，佢呢啲界別，即係你唔會，你覺得係邪教，即你嗰個教係邪定我嗰個教係邪？係啦、啊，咁所以佢個標準係好因人而異、啊。例如啊，誹謗言論，網上發布誹謗言論，咁言論自由。咁邊個去裁定我講嘅嘢屬唔屬於誹謗先？佢唔使經過法院嘅咯。好獨特的咯，佢個系統就係、是。但係佢個系統係自動分析呢樣嘢，就話咧。佢唔係自動分析，自動即係電腦係唔識得決定你有冇誹謗嘅，未去到咁樣。佢一樣係有個執法部門。執法嘅部門。係啦，你係二五仔，你篤佢出嚟，跟住我呢個部門去決定佢係咪誹謗咯。跟住我就隔你落去呢行，我喺度 manage 個分數咯。嗯。嚇、啊！咁但係。我哋嘅社會係接受咗，即係有糾紛就去法院度裁定，你係咪犯法，你係咪誹謗，
你係咪暴動咁樣，係交俾法院去決定。但係佢而家呢一個評分制度唔係法院去處理嘅，係仲要即刻定你死刑咯。你法院都仲可以，大家仲可以爭拗，因為你有律師啊嘛。係、哎，你仲可以有機會發言，或者你有機會不服可以上訴。Sorry， 佢嗰個制度係冇上訴。嗯，咁真係好扣咗你分先。好財啊！呢件事。係啊，咁我哋呢一節嘅時間咧差唔多，我哋下一節翻嚟咧繼續討論呢個嘅社會信用制度。